大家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分享，因為你哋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推動力啦。如果大家覺得我嘅影片對你哋有幫助嘅話呢，我都好歡迎大家請我同老師們飲杯咖啡。自己人生自己話事，我歡迎大家收睇我阿娜嘅 channel。今日阿娜身邊有重量級嘅玄學師傅嘉賓，盧恒立師傅、威文師傅，你好啊！咁啊，話說之前我哋曾經有一集咧，就解釋過咩叫文王卦啦。咁我自己就好醉心呢樣嘢，突然之間咁啊，請師傅咧就幫我睇一睇關於我呢個自己話事呢個 channel 嚟緊呢一年裏邊嘅走勢點嘅。咁啊，時間關係，咁我頭先咧就已經係熬咗6次個熬啦。咁而家請阿師傅幫我解釋下啦，我都好忐忑添，突然間。咁啊，呢個就係上邊係乾卦，下邊係離卦嚇，咁啊叫天火同人卦。但係呢個咧，我哋文王卦咧就唔注重呢個名堂嘅嚇。咁啊，首先咧，你起咗呢個卦啦，即係6個爻喺晒度啦。咁啊，圓圈嗰啲叫動爻啦，嚇交叉啲又叫動爻啦。圓圈嗰啲咧就係陽變陰啦，交叉啲陰變陽啦，嚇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又要有一個裝卦步驟嘅，咁啊，因為你就咁見到啲符號係冇意思嘅。係，我絕對睇唔明啊！咁啊，首先咧就係有第一步咧就裝世應啦，世爻咧即係你問事嗰人，即係代表你自己啦。應爻咧就係你問嗰件事啦。咁啊，呢個咧個世爻咧就應該係喺第3爻嘅，世應爻。咁啊，呢個係代表你自己啦，咁然後咧就係我哋裝12個地支，12個地支就係12生肖啦。咁就呢個咧係離卦就丑亥酉未巳卯。咁啊，呢個乾卦咧就子寅辰午申戌。咁啊有12地支，即係有5行啦，咁啊呢個咧就係屬於離卦嘅，屬於火嘅離卦嘅。好啦，咁啊火見到土就叫食神，即係子孫，就係火見到金咧就叫財，火見到火咧就叫兄弟，火見到水咧就叫官。火見到土咧就叫食神，食神即係子孫。咁啊，火見到呢個木咧就係叫父母咁然後咧有個3個係變爻啦，3個變爻咧就即係呢個變咗乾啦、子寅。就呢個咧就變咗呢個艮卦，艮卦咧就係辰午申戌子。咁啊就係呢個水咧就係官。我發覺我睇師傅寫，我係一竅不通啊！就等阿師傅慢慢解釋啦。咁啊，個火見木咧就叫父。好啦，咁啊即係叫裝咗卦啦，裝咗卦咧就即係有5行同埋有意思啦。咁啊，首先咧就係個世爻啦，世爻即係代表你啦，咁啊你咧就係一個亥咧，亥係屬水嘅，咁啊就係呢個，但係咧個水咧就有啲弱嘅，因為而家我哋嗰個日子咧係屬木月份咧係屬呢個土，咁啊土克水咁所以個日子咧就係有啲弱嘅。咁啊跟住都係睇動爻啦。咁啊動爻咧就係呢個動爻呢個金啦，金生水啦，呢個對你有利啦。咁啊呢個咧就係火，就係土即係火土係對你個官咧係有壓力啦。
咁啊呢個木克土咧，木克土咧係對你有利咧，即係克制住啲土唔會害你個官咧。咁啊就係佢咧就係基本上咧係喺財咧就係強嘅，即係呢個財咧就係一個金嚟嘅。咁啊呢個月份咧就係呢個土生金，咁啊財就生官啦，即係你個呢個 project 咧係會有財運嘅，會揾到錢嘅，就不過咧就係有啲阻滯啊。咁有啲阻滯咧就第一個興啦，興咧就係呢個競爭對手啦，咁就競爭對手你係強過佢嘅，呢個就唔緊要嘅啊。咁啊呢個你咧就係父咧就係呢個有啲教育意義嘅，即係你嗰個台個性質咧就係有啲資訊啊、教育意義嘅性質。呢個好準啊！嗱，淨係呢 part 啫，我已經覺得好準啦，就真係有教育意義㗎。咁啊就同埋咧係有啲財運嘅，因為財生官，但係咧就你話係咪好順利咧？就係有啲阻滯，都有啲棘嘅，有啲阻滯。咁就同埋你而家現時個運咧就麻麻地嘅，因為呢個水咧就係嗰個日子同個月份咧就唔幫到你嘅水。咁但係佢幫到你嘅財啊，咁所以咧就係應該係有啲財利嘅。即係有機會揾到錢嘅，不過咧就可能會慢少少，即係都係要俾啲心機去做，就唔係諗住一步登天啦。但係我不嬲都諗住係作石仔咁樣，就係即係嚟緊我一年個財運會好少少啦。即係起碼係有財嚟生你，同埋個財咧係唔弱，因為係個秋天嘅金。即係有淚光啊！真係做咗咁多年播種，終於開始有翻少少成果翻嚟。咁頭先你話我有競爭對手，咁我都明白嘅，因為即係唔係淨係我依個人去做即係類近嘅嘢。咁但係你唔弱，即係佢競爭對手唔係咁強嘅啫。即係因為你係競爭對手係呢個火啊嘛。咁啊，目前係木生火啦。即係目前短期嚟講咧，個競爭對手係強嘅，但係長久嚟講咧，你係可以將佢即係打低嘅。又係做好自己先啦，我就係覺得係即係做好自己先咁樣。咁但係如果咁講 overall 嚟講，即係聽師傅咁樣講，都尚算可以啊嘛。即係嚟緊嗰年嘅發展係，即係辛苦啲啫，因為中間都有啲棘，有啲阻滯。因為起碼個財爻咧係比較強嘅。好啊，即係。等咗好耐喎，即係幾時可以即係賺翻少少錢幫補下家計咧咁樣？即係今年呢一年都可以有翻少少回報咁樣嘅。咁我嗰啲阻滯嘢係咪如果睇翻呢支卦都可以 overcome 到咧？應該有利有財利應該有財利嘅。應該係有得發展。咁有冇得話睇完呢支卦，師傅有啲咩忠告俾我？有冇得咁樣可以去俾一啲 advice 咧？係繼續做咯。真係好啊！真係中意師傅呢句，即係繼續努力啊，係嘛？一步一腳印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觀眾同我一齊見證翻我自己話事嘅成長啊！因為真係我係2023年嘅12月頭嘅開台啦。咁啊上咗第一條片啦，咁啊到而家都好一段日子啦，但係咧真係都係呢個滴晒汗同埋流晒淚嘅艱苦奮鬥作石仔嘅階段啦。咁啊今日好開心啦，師傅又喺大家嘅面前同我嘅面前 demo 咗我自己嘅嘢俾大家啦。咁我都唔介意同各位觀眾分享，因為其實我已經當咗觀眾係我嘅朋友啦。咁亦都希望你哋會繼續支持阿嗱我呢個自己話事嘅 channel 啦。咁啊，再次多謝師傅先，亦都多謝各位嘅收睇。咁啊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comment 咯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